旅遊樂園之風少陳進庭好玩郵輪之旅。好啦，開始今日嘅旅遊樂園啦！我請到風少。Hello， 大家好啊 ！Hello， 嘅細我。好啊，係啊，真係好開心咧！呢個樂園就邀請到你啦。今次咧，你就先從你嘅校園生活咧，同我哋分享嘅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就喺香港讀書嘅，咁但係因為咧，我讀嗰個國際學校咧，就好想我哋成日都有啲唔同嘅交流。有一年咧，我膽粗粗咧就揀咗一個去澳洲嘅 trip， 咁我就幾好去澳洲咁樣，咁去睇下大自然啦，咁啊揀咗個叫 Kangaroo Island 嘅地方。咁其實我嗰一次以為咧好渴望會見到好多好多袋鼠。係咯，叫做袋鼠島啊嘛。係啦，咁啊話明係咁樣好多袋鼠啦，點知去到咧，我係冇見過袋鼠。冇可能㗎喎，好遠距離見過。出咗街啊？哦，即係有遠距離見過。因為要會好近距離見到，咁但係我見到最多嘅係好多唔同嘅昆蟲，因為我諗香港咧冇乜機會見到咁多。係嗰次咁啱，我第一次去咧就係 homestay。咁臨去之前呢，就嗰陣時仲興筆友，冇咁多電子世界嘅年代咧，真係要寫俾你。我就咁啊點啊，我係香港嚟嘅，咁我寄幅香港嘅相俾佢睇下啦。咁佢咧就係寫咗話，我哋呢一度係完全係唔係同你哋嗰度一樣㗎。咁我哋係好多樹啦，好多動物啦。咁樣我話咁我就好期待啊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咧，我仲傻更更帶咗啲零食去啦。咁其中一樣嘢我係讀即係啲外國嘅學校咧，咁我梗係帶啲西方嘅零食啦。咁啊點知我帶咗係澳洲出產嘅零食啦。咁點會咁即係你香港咁啱帶咗係澳洲嘅零食去澳洲？原來佢係澳洲做，佢話 actually this is from Australia。咁I'm sorry。咁我都有帶其他嘢，我係一個大包圍嘅人咧，我有強迫症咧，我就乜嘢都帶晒過去。咁我第一日帶啲我平日會食嘅想同人分享，因為我覺得可能嘢食呢樣嘢係比較易溝通啲。係啊。咁去到嗰度咧，你大概即係未見過可以一次過接觸咁多昆蟲咧，有冇啲令到你好深刻印象？而家都仲記得㗎？因為我好驚啲爬類嘅嘢嘅，譬如 lizard 啊，無啦啦突然間高速行埋嚟嗰啲，我會驚嘅。好細隻我有見到，大隻嗰啲好彩嗰次我冇見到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住佢嗰度咧，佢就俾咗個 guest house 我住。咁咧咁啱咧，夜晚去洗手間咧，就係要行翻出去。哦，咁出邊就好多行嚟行去嘅應該。同埋夜晚一開門咧，你真係咁你就唔知係咩嚟嘅喎，因為佢哋又唔開燈啊嘛。嗰個又唔係我個地方喎，咁我梗係冇開燈。開完門一聽到嗰扎聲嘅腳步聲，咁我都係唔去住咯。人哋都行開嘅，但我都唔知做啲咩。唔好阻住佢哋啊！同埋因為咧，我嗰日咧去 homestay 嘅時候咧，我嗰個朋友仔咧，佢朝頭早要去趕羊啊。咁咧佢就話：你會唔會試下咁樣？咁我話好啊，試下咁。咁但係因為咧，佢嗰條路咧係條直路嚟嘅，咁咧就要由即係好似過斑馬線咁有啲羊過去，咁佢就俾你體驗下啦咁。其實就真係唔係好使點做，因為佢啲狗已經幫你做晒所有嘢㗎嘛。有牧羊狗就已經好開心啦。但係永遠都係一兩隻咧係離群嘅。咁因為你就要捉翻嗰兩隻啦。咁我就因為我冇經驗啊嘛，跟住佢就癲咗咁喺度跑啦，咁有啲車啦咁樣，咁但係最終有我 friend 其實都係。純粹即係整蠱下我，其實佢識點樣去控制翻佢哋嘅，最終就係幾下嗌下咁，佢哋就一齊咁樣過晒馬路。咁同埋好得意嘅，因為我覺得嗰度嘅生活比較簡單，喺香港真係冇機會見到，尤其是咧。我要去到我好似悉尼定 Melbourne， 我轉飛機去嘅，咁仲要轉啲好細嘅飛機，因為你知香港縱慣咗咧，你就乜嘢都帶晒過去先，因為我唔知嗰度有啲乜或者冇咩㗎嘛。咁我一個比較中意有準備嘅人啦，咁點知咧我零食都成個篋係啊，因為就係零食成個篋嘅關係咧，我人生第一次搭嗰啲飛機咧係啲凳係接得埋啦。算唔算係螺旋槳飛機係咪嗰啲啊？因為個 island 細就擺唔到大嘅飛機啦。咁而且咧你要烏低身入去，同埋臨上飛機前要磅啦咁我已經覺得好驚啦，因為我呢個 weight conscious， 我體重比較驚咯，我就點解要磅嘅？跟住我篋又磅埋我，跟住我心諗真係要掹翻晒所有嘢出嚟，我咪好麻煩咁樣。咁同埋咧，我爬咗入去個飛機之後咧，望住佢喺個機翼度擺我篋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冚極都冚唔到嗰個嘢，跟住我就覺得成個飛機人哋都望住嗰個行李，嗰係邊個嘅咧？咁我梗係耷低頭。咁結果咧，好啦，你完成咗呢一次嘅交流嘅活動之後咧，咁如果要你推介，即係嗰度好值得遊覽嘅，係咪到處都可以見到唔同嘅爬蟲類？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去旅行咧，當然係有個期望嘅，但係你唔好 set 到個 target 咁高先，因為當初佢一講袋鼠島，我以為咧一落到去打開道門就好多袋鼠喺度跳嚟跳去啊！但係其實個得意之處係因為你會見到好多平日冇見到嘅動物啦，或者啲昆蟲類啦，因為好大隻嘅蜘蛛咧，我覺得香港可能
頂籠手板咁大，我都見過喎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你咁係咪反而冇毒㗎？不如你俾啲係啦，牽士點樣去提你？反而係啲細隻有毒啊，深紅色有毒啊，定係點㗎？就係咧，你要交一個當地嘅朋友，因為佢哋咧嗰啲已經見慣見熟。因為咧嗰一刻嗰幾秒鐘你見到咧，真係 define 唔到嗰樣嘢有冇毒啊。咁所以我當初每一次咧，我去到第2、3晚咧，我已經直接咧捉住嗰個朋友，呢個係有冇毒㗎咁樣？因為細個喺香港少見呢啲，同埋佢真係會有機會，佢哋話啊呢啲冇嘢咁就捉住咗佢，跟住擺喺度行嚟行去啊咁樣，係幾得意嘅個感覺。咁而且咧嗰度嗰啲日出啊日落個時間同香港真係好唔同，佢好早日落啊。咁我以為佢哋講笑咧，即係5點零已經食晚飯咯。我心諗我喺屋企我都起碼7點幾8點先食啦。未放工嗰度係啊，但係嗰度咧已經坦白講咧，嗰度其實真係冇乜嘢做嘅，亦都好好地你可以自己即係有好多地方可以去睇下，你會冇咁多 distraction，你真係會欣賞到。咁日頭就感受大自然啦，好多唔同類型嘅動物啦，你又試過放羊啦。夜晚你有冇觀星？我唔知有冇星睇咧。有嗰日咧係佢好有心機地咧，佢帶埋我其他，因為我當次去嗰個 trip 咧都有其他朋友一齊去，但我哋就住唔同朋友嘅屋企咁樣。咁佢咁啱我有個夜晚咧就專登拉晒所有啲凳啊，咁我哋就好超咁樣望住個天空咁樣喺度大家傾下偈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得，因為有陣時香港我哋太急啦，基本上你出到去你一搭完車，其實就行入去個大廈裏邊，你冇機會望下個天啊，原來個天係咁樣可以咁多粒星星啊，你個天係咁清啊咁樣，咁所以呢樣嘢真係原來唔係必然。旅遊樂園星期六下午5點至7點，香港電台第一台 Herman 榴蓮歐海星旅遊樂園2025年同大家耳朵環遊世界。大家好，我係 Andrew 陳俊廷。大個之後到處遠走，忙碌